各位好啊！我就早幾日咧心血來潮，其實係琴日就 deactivate 咗我嘅 IG 喎。咁點解咧？事緣就係我就寫緊一篇好短嘅文啦，就係講最近啦，大家引頸以待啊，期望甚久嘅呢個證監會嘅一篇文啦，就終於就出咗啦，就講香港某間交易所嘅問題啦，咁。我就唔係想講呢間交易所啊，或者有關人等啦，係啊，即係坦白講，真係都冇乜興趣。我就反而係檢討翻呢，其實過去咁多年啦，唔止於 crypto 喎，就算以前股市啊、商品啊、黃金嗰啲啦嚇，大家可能都有聽過倫敦金啦，又或者一啲層壓式嗰啲老鼠倉嗰啲傳銷騙局啦。點解一直以嚟咧就不斷有呢一啲新嘅騙局，都係用舊嘅方式嘅做法咧，但係總會呃到人嘅咧？其實尤其係而家呢個咁樣嘅免費嘅社交媒體嗰種好奇怪嘅經營手法咧，就令到我不斷反思緊即係其實尤其我譬如我 run 呢個 IG 究竟嗰個用處又有幾大咧？就不斷令到我有啲自我懷疑嘅，因為大家都見我之前都講啦，一啲我呢啲咁樣講嗰啲嘢咧，就其實好少人會關注嘅，甚至咧就算係一啲我視為即係香港 crypto 界一啲清泉啦，例如係張圖咁樣佢用好多 resources 去做佢個 channel 嘅，其實佢唔使㗎啦，其實係大佬，即係佢呢啲一早就財務自由㗎啦。咁點解仲要搞咁多嘢咧？咁樣錄咗幾百條片喎，而我見到咧，其實呢類咁樣嘅清泉嘅 crypto YouTuber 咧，香港呢啲咧，去到2萬零呢啲咁嘅 subscriber 咧，咁就已經係封咗頂㗎啦。其實真係有興趣聽呢啲道理或者一啲硬知識嘅人咧，就係得咁多㗎啦。咁就算我好辛苦咁經營嗰個 Instagram 咧，其實都係7000零個 followers 啦。早期我都仲用到少少廣告嘅，但係之後Facebook 都唔俾我落廣告啦。而同一時間咧，大家其實留意 Facebook 或者 IG 咁樣啦，佢嗰啲咁樣嘅投資相關嗰啲廣告咧，有好多甚至係人嘅，就可以肆無忌憚咁樣去落廣告嘅。即係最近好似有個係用啲名人啦，有晒相咁樣嘅，有咩馮盈盈曾俊華郭富城咁樣嘅仲有好似咩雪姨呢啲咁樣嘅盜用人哋張相，甚至用埋人哋個名嚟到做嘅呢啲投資廣告咧，竟然係都可以落到嘅。咁我就覺得喺呢個咁樣嘅環境底下咧，即係我呢類咁樣嘅姑且就叫我係 content creator 啦，就好難搞嘅。我唔係話 YouTube 就好啲只不過我覺得相對嚟講咧，我已經有個 Substack 啦，Substack 就基本上當初想用佢就係想去試圖克服呢啲免費嗰啲社交媒體嗰啲咁樣嘅算法，咁令到我真正吸引到一啲真係去想聽我內容嘅人啦。我已經用咗唔少嘅時間去三線並行咁樣去經營啲社交媒體嘅。其實係咪有需要繼續 keep 個 IG 咧？我而家都仲係諗緊嘅，但我就不妨我諗緊，不如停一下啦。成日反正咧，我諗我係毫無預警咁停嘅。deactivate 啦我估冇人知啊，係啊，因為其實你睇翻我 YouTube 咧，都係得幾百個 subscriber 啦。IG 有7000零個啦，IG 嗰度 peak 咗㗎啦，我覺得唔會加㗎啦。咁當然呢都係我個人嘅問題啦，即係我啲 content 垃圾啦，即係又核突啦，冇人睇係好合理嘅係咪？即係我啲 YouTube 咁樣就拍到咁柒
係咪先？即係淨係用個 Office 啲 background 最近先好勉強買隻幾百蚊嘅咪咁樣去就錄音錄好啲咁樣。你見我都好隨心咁講嘅，係啦，同其他 YouTuber 咧精心策劃、精心經營係唔同嘅，係啦。咁尤其啲 scammer 啦嚇，係啦，即係嗰啲所謂嘅網紅啦，嗰啲精英分子啦，又大律師又成啦咁樣，咁啊做得好好嘅佢哋經營手法，我就即係知道自己嗰個強弱啦。我唔做唔到佢哋嗰啲啦，或者唔係 scammer 嘅其他啲經營都好啲 YouTuber 啦，佢哋就真係好 professional 咁去做啦。我自己就始終就唔係啦，係啦，因為係啦，即係有嘢做噶嘛，大佬係啦，即係我話晒都係一個startup founder 啦，即係如果我用太多時間而攞唔到一個人哋望到應該有嘅 result 咧，咁其實我身邊啲合作伙伴啊，我嘅投資者啊，我個 co-founder 啊，甚至我嘅同事啊，都會質疑我點解要咁樣用呢啲時間嘅，係啦。所以我又諗下不如停一停 IG 會唔會反而有一啲新嘅局面可以開拓到出嚟咧？尤其實大家見我 Substack 咧，雖然可能每個禮拜都係2至3篇啦，但我啲 Substack 其實用我好多時間嘅，係啦，都長嘅。我都諗緊，其實係咪要寫咁長咧？有時一即係撻着咗咧，我停唔到嘅。有時去到一個太離譜嘅地步，我分兩篇咁樣啦。但有時有啲係我覺得分兩篇係好奇怪嘅。例如話，我之前寫咗篇，即係由以物易物開始講比特幣。我個目標係要一篇文一個啊。一氣呵成咁樣要講晒成個 picture 俾大家聽，然後我寧願就日後咧每個環節咧就再有一篇文去寫得深入啲咯。如果唔係咧斷開咧，咁大家又其實係唔會講到我想講嘅嘢咯。而我認為呢啲打好呢啲基礎知識咧，其實先至係預防騙徒嘅不二法門。係啦，第一啦，我之前都講過啦。第一個法門就係咧，你要假設所有人，包括我，都係 scam 嘅。人性本惡啦，係啦，簡單啲講，呢個係不二法門嚟嘅。第二樣嘢就係增進自己一啲最基本嘅知識。係啦，咁點解會呢啲交易所或者嗰啲咩 OTC 會到你咧？咁首先一開始就係你哋唔明咩叫託管，咩叫非託管嘛？點解你會唔明呢樣嘢咧？就係因為你唔明擺喺交易所或者擺喺一啲 platform 嗰啲錢嗰啲 crypto 同埋你自己用 private key 去 manage 嘅分別，你唔明呢個分別點解咧？就因為你唔明咩叫 private key，咩叫後面嘅嗰啲咁樣嘅邏輯，嗰啲發展嘅理論例如話點解我哋會重視要 censorship resistant，即係有一種抗審查性嘅。我哋點解要促進呢個去中心化嘅生態嘅技術區塊鏈點解要咁樣嘅設計？而要了解呢啲嘢咧，就要去翻點解比特幣會咁樣設計，然後又要再睇翻點解有人諗比特幣。所以點解要由以物易物講起，就係因為咁。但係好多人都係唔會想聽咁多呢啲咁嘅道理咯。咁所以咪繼續啲騙徒咪可以每一次都會繼續出現繼續好多人嘅錢咯。即係就算係今次都好我唔知係咪叫打隻大老虎有乜嘢講法都好啦。下次牛市，再下一次牛市，永遠都會再出現嘅呢一啲咁樣嘅騙徒。所以大家就最緊要係唔好理咁多呢啲嘢啦，你搞掂好自己啲基本知識先咯。咁所以講翻轉頭就係我覺得免費嘅嘢係最貴嘅。點解呢啲騙徒可以咁容易吸引到大家跟呢？就係因為大家都係不學無術啊嘛，大家都係想走捷徑啊嘛，就唔願意付錢，唔願意付時間去學習。咁呢啲人冇得救㗎啦，我都唔會想即係我唔係善堂，我唔係啲咩聖人，係啦。只不過我出於
我對個行業對個生態着想咧，我就試圖想令多啲人去學習更加基本嘅區塊鏈啊、加密貨幣嘅知識咯。啊，做得幾多得幾多咯，但係就唔會針對話邊一啲騙徒啊、咩 project 啊咁樣。其實因為永遠都有嘅，你講得幾多啫？係咪先？之後亦都唔係淨係香港㗎，全世界都有㗎嘛。係啦，所以就我覺得令到大家促進大家嗰啲基本知識啊，即係寧願你即係好似講叫做打咗啲疫苗啊，咁啊你自己修行啦，係咯，好嘛？多謝大家。